我今次係第一次嚟睇呢啲咁新鮮嘅介紹，一啲地區性嘅嘢啦，要唱啦、笑啦，又好似白欖咁數白欖啦，又唱歌啦，又間中講下啲戲啦，我覺得哇好新穎咯，讚賞 yes！ 冇 expect 係好精彩咯，咁4位都表現得好好咯。我好欣賞你哋啲演員，因為舊年我都睇過佢哋，覺得非常好。係介紹油尖旺嘅所有節目同埋好去嘅地方，有得食有得玩。我覺得佢哋好好玩，好有趣咯，俾咗大家好多歡樂。我見大家都喺度笑啦，好開心咁樣咯。演員好勁，佢哋可以好快咁樣切換到角色啦、性格，甚至可以換到呢個聲線咁樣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哋超級勁、超級讚，非常之好。佢哋係做得好活潑啦、好生動啦，同埋真係好犀利喎，可以背到咁多嘢，好生鬼。尖沙咀嗰個文化，佢都講得好詳盡咯，佢哋。